各位乡亲大家好，又来到天堂的时间呢。我係黃真祥，一片嘅盤線上，一片嘅菜線上。今日教大家嘅運動呢係刺激導演，請鄉親呢共下來天堂一下。今日教大家嘅動作呢係單手取環。首先呢，我哋兩隻手變下來，我哋呢兩隻腳共用打到同肩頭同發。過來我哋兩隻手呢，騎上來，騎上來過後我哋一隻手呢，拿喺當方，一隻手左手下背手呢，變喺到我哋呢前面，一隻手拿上去呢，我哋呢手心呢，變喺到我哋呢頭拿當方，頭拿當方嘅呢手棍一轉下來，我哋轉下來嘅時間起頭出來。轉嚟到也時節，記得咯，我哋呢下背手要天天嚟反轉，我哋當方嘅手要變平來，變喺到也兩隻手相襯，離一個距離。我哋下背手頭方以來嘅時節，老方以來吸氣，吸喺當方來。我哋兩隻手反轉嘅時節，我哋呢手心轉，向地背轉。轉嚟一個向下背，一個向當方，兩隻手在上下綁上來，綁出來過後，我哋呢頭拿心綁上去，停腳嘅過後，我哋呢頸肩轉，看一邊，看右邊嗰邊，看我哋呢手向下背嗰邊，過來我哋呢頸肩會轉來，我哋腳站變上來，變下去，再一次我哋當方嘅手轉下來。轉下來時節，記得咯，我哋呢手棍天天嚟扭下來，起頭出來。到也時節，我哋呢一下背手把掌天天嚟轉嚟到手心掉當方，我哋當方一隻手天天嚟扭到同我哋兩隻手平起平。過來我哋平嘅時節，我哋18坐下去，對下背手撈方起來係吸氣。撈到我哋兩隻手平對準嚟過後，我哋兩隻手指向地背轉，同起頭出來，轉嚟時節起頭出來，扭出去，我哋下背手向底下傾，當方一隻手綁上去，兩隻手一上一下順長來，順長過嚟，我哋對我哋嘅腳掌停腳嘅放起來。好嚟講呢，我哋轉頸肩，看一片，頸肩看一片過後，我哋呢頸肩跪過來，我哋呢腳掌變下去，我哋呢手棍再扭出來，扭下轉下來，起頭出來，我哋下背手把掌反方起來。還嚟到兩隻手平嘅時節，對我哋底下幾隻手撈方嚟時節吸氣，吸到兩隻手平，兩隻手平過後，我哋起頭一轉嘅時節，一跳出嚟時節，我哋兩個手指向地背轉嚟一個向下背傾，一個向當方，兩隻手上下順長來，順長過後，我哋停腳嘅停上去。頸肩扭轉我哋呢手下背嘅片呢，轉嘅片。嗰陣我哋呢腳掌變下去，頸肩變上來，再對我哋當方嘅手再一次順下來過後，我哋下背手慢慢地轉來，到我哋一當方嘅手再變平來，下背手。撈上來，兩隻手同樣平行的時節，我哋呢兩隻手扭上去，再順長來，一個向下背，一個向當方，順長來，順長過後呢，我哋呢腳掌停上起來，停上來過後，我哋呢頸肩轉，腳掌變下去，我哋呢頸肩變轉來，兩片做好誒，我哋呢手變下來，變上來，
左右片做一次，安尼那算一回合。今仔屯他给人计算的分解通常là係一個時間，一個時間啊做嘅時間吼，我哋兩雜數廿方以來嘅時間，一份一天一個向大方，兩雜數一個對啊，我哋注意地方喺點呢？喺我哋兩雜數一雜數標喺前面，我哋數一放下來時，注意地方喺對一隻一，我哋咧數滾一隻一。對一隻一轉下來，嗰嚟我哋咧一隻一數線，我哋我哋咧頭拿當行，我哋轉下來嘅時間對啊嗬，對啊向地北轉，轉嚟對啊時間，我哋注意，我哋一雜數本來到地下班，我哋天天嚟翻轉嘅時間，一雜數標喺地啊，兩雜數平平，嗬對嘅，我哋老方以來嘅時間咧係吸氣嘅時間，注意啊。我哋老方嚟時就係吸氣，都有個注意地方。有人話你哦，我哋老方嚟，我哋反數嘅時間以外咧，我哋老方嚟反數有稍變，以為再定一看，好，以為嚟定一看，又再放手嘅，安尼唔對，唔係講唔對，變咧我哋咧順序會較差，所以我哋對下輩數老方以來時間，係兩雜數平平。我哋反轉嘅時間要反，係對我哋嘅數字數線向地北轉，向眼神嘅地北轉，轉嚟上下傾上去。有個人我哋老方嚟時有人話咧，又再變一次上去，變上去變咧我哋咧動作會引做到曲江底下嘅音變會交叉地方，所以第一隻要注意嘅地方係底下。因為我哋一轉，我哋兩雜數平平一轉嘅時間，喺我哋對下輩數老方嘅時間，我哋係吸氣，吸到對嘅時間，我哋兩雜數平平，我哋係按呢，有人係按呢翻，按過有人翻嘅時間，我用嚟話呢，會再用數再分開一轉，好，也要注意地方。所以我哋老方咧，我哋對下輩老方嘅時間，我哋要注意講對我哋嘅數字。同數線向地北，我哋對我哋嘅向數字向我哋嘅眼神地北轉，轉嚟上下，然後上下放方嘅，放方嘅我哋眼神打出嚟，過後我哋嘅腳掌拿停腳嘅方嘅嚟，停腳嘅方嚟講，我哋嘅將近拿轉，記得啦，我哋將近轉嘅時間係轉我哋。數向下輩一片的鏡頭哦，一片，安尼轉的時間係轉一片，所以雜數係轉安尼，叫係天空嚟轉安尼。有人話安尼轉，安尼唔對嘅哦，因為安尼看嘅地方喺本日雜數當中咧，就係唔咩好。所以我哋咧腳掌天空以來時間，我哋咧將近要轉的時間，對我哋咧兩將近兩骨開始轉，轉對一個鏡頭方一片。腳掌變下來過後，我哋咧頭拿變上來，再一次我哋咧數棍對一隻一向地北轉，向地北轉起來，好起頭出來。雜數呢天天嚟反轉，雜數兩雜數變向下，過來對我哋下輩數老方嚟時間呢，我哋咧企喺下變上來，老方嚟時間係吸氣。吸喺到一隻嘢時間，記得咯，我初都講過後，我哋咧數字同數線向地北轉，轉過後我哋咧數呢上下反轉，上下反轉一個向大方，一個數線向下邊，兩雜數一上一下，綁長嚟，順長嚟，順長過後我哋咧腳掌能搖放起來，腳掌搖放嚟過後我學將近那轉。腳掌標下去，我哋咧將佢拿回出來，我哋安尼左右做一片，都一個回合，從數到慢慢嚟標下來。今日咧，我哋做一個連續動作。
初度的创作乡亲记得的无？迄记得呢，停顿来做，接下来我哋揾新的创作的哦。今个到他今日的创作呢，係霹雳野藏，霹雳野藏呢，後也創作過多。我哋首先呢兩隻書表下來，兩隻腳呢，中央同鏡頭平發。過來呢，我哋呢書呢，上行嘅中央一陰一陽嘅時間呢，我哋呢書有書拿上來，拿到我哋呢義工邊，我哋呢書文表喺到我哋呢頭拿心腔。過來呢，我哋呢看了下眼神的重量呢，移嘅到左邊，我哋對坐下去，我哋呢坐喺左腳方，眼神慢慢的斜向來。順從我哋呢右邊呢，眼神對腳到我哋呢書方，我哋更加呢強勁嘅扭向來。眼珠看得到我哋呢書包裝過後。我哋呢表送腰骨表送來轉，轉嚟到我哋傾下去過後呢，我哋七頭骨18骨下來，兩隻書轉，書心轉，講我哋呢書包裝轉，兩隻書講咧橋嘅橋樣，一上一下，順向起來，順向嚟過後呢。我哋呢對我哋呢腳轉，右邊的腳轉，右邊的腳轉，右嘅轉，書轉，變咧我哋呢腳會卡開來，右腳會卡開來，我哋呢右書心會向落背，過來我哋呢腳呢一轉，對我哋呢腳趾咁樣轉轉的時間我哋呢腳趾轉，我哋呢腕關節向下轉，也係吸氣。轉咧眼神轉咧到身後嘅時節我哋呢書多啲嘢嘅我哋呢搖嘅嘅時節，我哋呢書包裝打開來，氣頭透出來，腳扁下去，書傾下去，傾下去過後，我哋一隻書打好一隻書，腰骨扁上來，墊咧到打好頭拿好，用我哋呢書字。墊咧到頭拿心，到我哋呢後腦腔唇長上去，唇上去過後我哋呢眼神呢重心移到右邊，再我哋親下去，跟下親下去過後唇長我哋呢左邊，我哋呢左邊唇長過後我哋呢將緊轉。轉咧都看到我哋呢書包裝過後，我哋呢眼神表上來轉下去，向下背轉下去。轉下去過後呢，我哋呢書一轉咧到我哋呢橋嘅過後，我哋呢七頭18骨下去，書心對轉來，我哋下背書撈向來，單向嘅書傾下去。唇長出去，講我哋下背書呢向身後，腳卡好來，人講腳鬆開來，鬆開到我哋呢書心向落背，向落背過後我哋呢重量喺右邊，過來我哋呢腳腳邊鬆嘅腳彎轉，書彎轉，七頭轉，卡啦下轉。肩頭轉，書多好點我哋呢搖嘅呀，表上來也係吸氣，表下去嘅時節係氣頭透出來，也係表下去。過來我哋呢眼神表上來，我哋一隻書呢單行一隻書呢，墊呢到頭拿單行，表上來，對我哋呢後腦綁上去。綁上嗰我哋呢眼神，再移過來一片，再一下傾下去，腰骨表上來，表上嗰我哋也是呢左右做起來，我哋喏嚟到向前行，我哋對肩頭行扭向起來，
到正面，树棍到拿上去，树棍表上来，树棍嘛表上来，下转眼不树，两只树表上来，也系霹雳也长左右的动作。更加呢，同他讲嘅分解的动作呢，系注意的地方都讲啊，我等树表下去的时节，我等安尼拿方的时节，也只树喺底下树方，我等对呀安尼好的时节拿方起来，拿方起来的时节，我等也树先表喺头那当吼，注意哦，我等也介意，有个人话安尼，做嘛安尼唔对，安尼唔对。唔对，迄我哋压到一只一片的腰骨，我哋主要迄一片表上一片存藏一片。结果唔也眼神的重量，迄伊的多一片，安尼唔对，伊的多一，所以注意地方对，对我哋也睇下我哋移過來一片，先移過來，移過來我哋坐一呀，我哋對一只伊，好，存藏来，存藏过后呢，我哋腰骨转的时间，记得讲我哋腰骨要转，有人话咧，安尼唔对哈，我哋对腰骨转的时间，我哋徛喺下要表上来，表上来过后，我哋嚟转下去嘅，我哋对徛喺下再倾过下一些，倾下去，我哋将近转的时间哈，将近爱看书的时间，注意哦，我哋爱转的时间。将近转，下背下去的时间，我哋倾下去，我哋爱树爱转的时间，我哋要注意地方，喺我哋也树转的时间咧求嘅。我哋讲18股下去的时间，我哋脚會磨力有人話咧，好，安尼要注意地方係講，我腳磨力的时间，我會換下去，變咧我哋都唔是前來按下背，我樹兩隻樹咧求嘅過後。我可以對一隻腳出力，兩隻腳出力，一樹呢一個向下背，一個向東方，你放起來，上下放起來過後存藏。注意地方都講，我一隻腳徛開來的時節，我愛定腳的時節，我一隻腳係聳嘅，我對一隻樹臀腳向下時節。我係講啊，人講佢向佢徛啦下時節，我對我腕關節的時節定，安尼腳定，個樹定的都呀，也要注意地方係點呀，定的時節係注意時節啊，樹卡頓嘅時節，我起頭出來時節，一隻腳，那表下去，注意哈，唔好講啊，我安尼風翹翹。安尼定的時節，我哋呢力頭底下隻腳變得唔會過實力的時節，我哋呢肌肉會綁到，對我哋呢筋路唔好，所以我哋一隻腳表上來，坐喺底下隻腳行，傾下嘢時就起頭出來，再過來時節呢，我哋眼神表上來。對一隻樹，好，定喺度頭拿當行，樹腕表上來，再拿上去，重心呢，眼神的重心再移過來，再傾下去。傾下去的時間，我哋咧重心要注意下，我應講有愛轉的時間，我哋將近轉的時間，有人話你哦，我轉得到安尼。安尼講，離開我哋咧眼神咧，佢安尼我哋咧腰骨也會壓到，所以喺轉嘅時節，我哋都安尼，再天天咧傾下去，兩隻手不用求嘅，腰放起來，手放起來，兩隻手不用去，拿上去。過後呢，我哋都一夾送呢都做過嚟腰骨前，所有都鏡頭紅一隻我哋頭那看得向嘅時後背嘅時節，我哋對鏡頭紅也送上來，
常常咧，嗰我哋咧書卷拿上去，書卷裱下來時節，我哋咧運棍節咧香車吼，下水硬大樹，也係一個過來人做一個連續動作。人家創作做嘅多樣，鄉親記得冇？喺記得呢，聽到我哋好好來運動，我哋嘅眼神同精神會更加好。天堂，下一次哪來了？